安定的心灵，犹如太空，在白云书卷，明月去来，它永不留痕迹，总是空阔无边，直言不动。我哋今日嘅治疗系一杯水嘅时间，你准备好未啊？豪仔，你呢啲系影紧咩啊？楼下盏交通灯，但系影咗成个礼拜都系影呢一盏交通灯。楼下盏交通灯坏咗成个礼拜都冇人整啊！大众有权知道楼下盏交通灯坏咗成个礼拜都冇人整噶。有冇人整关你咩事啫？交通灯坏咗可大可小噶，我哋做新闻唔应该分大小噶。我问你，呢个系咩嚟嘅？知情权。咁呢个咧？你对眼咯。冇错啊，公众系有知情权，但我哋跑新闻嘅系要抢眼球啊！哎呀，老总啊，我唔要抢眼球啊！我做新闻，我做咩要抢眼球啫？好核突啊！抢眼球，你睇下呢啲咪抢眼球咯？家宝，你一睇都以为系家宝咧。呢度打住心灵治疗嘅旗号，而且做出一啲唔见得光嘅服务，仲用 FBI 帮衬添，系咪 Juicy 咧 ？OK 啦，呢啲周不时都有报噶啦。点都好过你报盏交通灯啊！老总啊，咁你想我点啫？豪仔。你一时又放下蛇啦！我讲过唔会再放蛇噶，老总。你做戏咁好，唔好嘥咗佢。做戏好攰噶，我做记者，我做咩要放蛇去做扮唔系记者啫？咁你做得记者，就预咗要不择手段噶啦。我每日翻嚟报料俾你，已经好攰、好辛苦、好大压力。我净系想安定定咁生活，安定定咁做记者咋？有咩事啊？仲想安定啊？你想安定就唔好做记者啊嘛？你讲啊，你系咪想翻康波松啊？望住我。而家有两条路翻康柏松，一系你缺咗份工去，一系我帮你缺咗份工去。去边啊？放蛇啊！多谢晒老细。客咩气啊？鬼叫我净系嚟你呢度先放松到咩？拜拜。哇，又要到喎！做歌寒啊，厌歌寒，唔难咯，唔使我咯。康姐，康姐，康姐，康记者啊，读者，师兄，第一次嚟啊，明啊，嚟得呢度，大家都有自己嘅问题啊，我唔系自愿噶，我系被逼嘅。啊，知啊，好大压力啊，明啊，唉，喺呢度生活，边个系自愿噶？你讲得啱啊，好大压力喎你，系啊。不過做人就咁大壓力噶啦，即係你咁樣問一問我咧，我都覺得真係好好啊！你關心我。嗱，冇嘢冇嘢，哇，得明明大壓力啊！不過一間師兄入到去咧，乜都唔好諗，最緊要對自己好，知唔知啊？多謝你關心我啊！大家加油啊，醒！明啊，明，大壓力嚇。許生，係咪約咗一點鐘啊？嗯。跟我過嚟啊！好。我今天好不開心啊！放心，你入得嚟呢度，我就有責任令你開開心心咁樣出翻去。咁啊，靠曬你啊！
可唔可以嚟多一次啊？又坏，又坏，坏嘅又攞出嚟，坏嘅攞去整啊！放蛇俾佢坏嘅我。周老板。啊。到你啦噃。咁快嘅？你头先嗰下咧？佢喺澳门走咗啦，佢个行咧唔见得光噶。佢呢度都几 decent 喎，咁真系系嗰啲另类主题系嘛？最紧要系地舒服咋，老细你第一次嚟啊？啊，系啊。咁系边个介绍你噶？我老细咯。不如你告诉我你有什么不开心吗？没有什么不开心，就是压力大一点。压力，那为什么你压力这么大？因为现在的时势就是今天不知道明天事。你做哪行的？做那些是就是说是。你做记者的？體育版，明白。你放心交俾我啦。不過開始之前，我都想問下你，你身體有冇啲咩唔舒服啊？冇。咁產味咧？產味你 O 唔 OK 啊？你 OK 我 OK 啊。我哋嘅治療係一杯水嘅時間，你準備好，我哋就開始噶啦喎。哇！咩嚟噶？呢個咪就係 Fox 嘅維他命水溶片咯。每一種唔同嘅水溶片咧，都有人體每日所需嘅維他命啦，同埋礦物質，仲有唔同嘅果味噶。每次啲 patient 嚟咧，我都會整翻杯俾佢哋飲，一齊望住呢一杯泡泡，好治愈。同時咧，都提醒佢哋要注意身體健康。就係咁簡單。咁呢個咧，呢個七彩顏色咁樣，應該做咩啊？頭先嗰啲咧就係課程人用嘅，而呢一個咧係兒童專用噶。其實唔單止大人啊。小朋友都要保持抵抗力。对不住，即我想说其实我是来放蛇的。不搞笑，你这么镇定的。我都没有做错事，我怕什么？那是啊，要害怕都应该是我害怕嘛。有没有料报给老总听啊？其实做记者呢，平时是不是看很多书的？是啊。咁啊点啊？而家报单新闻都话报唔到嘅。你有冇睇过唐记嗰本《人生之体验》啊？嗯，其实我都冇睇过。不过咧，我见到你呢一个咁不安嘅状态，令我谂起头先我个客咧就分享咗一篇文章俾我。呢篇文章咧就系话，如果你要追求安定嘅话咧，就唔系要等到所有问题解决晒你先有安定咯，而系你当刻你就要开始安定。冇第二條路㗎。咁當刻應該做啲咩啊？對自己好啲咯。點先可以對自己好啲啊？飲咗佢呢杯飲品咧，可以補充你身體唔同嘅營養需要。等你知道，就算呢個世界唔愛你，你啲細胞咧都係愛你㗎。Thank you.